好，同大家講翻呢一篇實用文練習二啦，就係呢一個有機食品呢一個練習啦。咁首先咧，好快過一次咧，即係我哋做嘅時候已經間過一次噶啦。咁但係以防咧有同學都即係唔記得晒嘅時候咧，咁就同大家再間多一次啲背景啊、活動名啊等等嘅嘢啦。咁我哋會見到資料一嗰度仁德中學，跟住咧就有一個活動嘅介紹。咁首先大家會見到嘅就係嗰個嘅背景啦，校方發現咧同學身體情況明顯轉差，跟住咧就更加多啦同學咧出現呢個肥胖問題。咁留意翻呢度個胖字咧係打錯字嘅，咁所以好多同學照抄嘅時候咧就抄錯啦。咁今次我係冇當你係錯字嘅，因為資料錯咗啦。咁但係其餘嘅錯字咧，如果我見到我都有圈低嘅。跟住呢個係背景啦。即係如果你有嗰份練習喺度咧，都建議你攞翻出嚟睇下自己有冇寫低啦，或者係如果冇寫嘅話，就真係跟住一齊寫啦。咁然之後啦，去到下邊嗰句啦，本會咧將會舉辦食得健康校園活動，咁呢個都係有用嘅資料嚟嘅，咁就係呢一個活動嘅名稱。然之後咧，去到後邊，希望能讓同學咧進食更加多健康有益嘅食品，培養良好嘅飲食習慣，增強體魄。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活動目的啦。然之後去到下邊啦，咁健康行動同埋配合措施，咁大家相信有上堂都知道啦，呢啲係措施嘅名啦。然之後呢啲就係措施嘅細節。咁呢啲都係喺你第二同埋第三段咧，你需要抄錄嘅資料。咁我哋好快過一次啦。咁第一個就係小食部咧，就係會出售呢個健康食品。然之後佢嘅細節就係只會出售咧，就係有機產品製成嘅零食同埋新鮮蔬果啦。咁呢個就係你第二段應該要有嘅抄錄嘅資料啦。因為你正常嚟講咧，你應該就係措施嘅名啦。呢個上堂嘅時候我都講過嘅，咁不過呢度好快重溫多一次啦。跟住就係嗰個嘅細節，然後就係同學咧針對細節嘅一啲嘅意見啦，跟住你去回應佢嘅意見。最後咧，因為我哋好快望一望啊。因為嗰個寫作任務咧，佢係針對佢嘅意見去回應啦，然之後咧有埋游說佢哋支持嗰個行動嘅，咁所以去到最後，你應該係游說嘅文字做一個嘅收結啦。咁游說咧，其實你係需要提到一啲措施嘅好處，或者作用。咁呢一度咧，即係提早講咗啦。首先你要考慮嘅位有兩個嘅，第一個就係活動嘅目的啦，即係活動嘅目的，你可以睇翻呢一度。原來咧呢個目的咧係想大家食多少少啦，同埋咧最重要嘅係培養個飲食習慣同埋增強體魄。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去到最後你游說嘅位就係原來呢一啲嘅措施係能夠培養學生良好飲食習慣。當然你要拓展多一兩句嗰個嘅好處啦，即係建立一個良好嘅飲食習慣，究竟對於學生嚟講有咩好處？又或者增強體魄對於學生嚟講有咩好處啦？咁所以呢一度咧要帶出第二點嘅就係，除咗考慮活動目的之外咧，仲要考慮活動嘅受眾，因為其實你面對嘅係同學嚟嘅，咁所以有同學咧拉遠咗，講到一啲咧係同個受眾冇乜關聯嘅好處咧，今次我都係冇俾到嘅，因為你真係要扣緊翻你作為發言者喺組會上邊，你面對嘅係全校同學，咁所以你應該要講到咧呢一個措施嘅細節，或者係呢一個咁樣嘅活動對於同學嘅好處嘅。咁另外就係呢一度啦，呢個係第二段或者我哋話第三段嗰個嘅
結構。因為有同學咧，今次改完之後，發覺第二段咧都似翻正常嘅結構啦，但係第三段咧就已經係完全唔知道自己做緊乜咁樣啊，咁所以呢個位就要好清楚啦。其實個結構就係咁樣嘅啫，第二、第三段。咁所以第三段咧，你應該要有嘅就係措施第二項嘅名啦，校內嘅午餐改為呢個有機食物餐啦。然之後佢嘅細節，校方同新午餐供應商咧合作推出呢個有機食物餐，呢啲都係可以照抄錄嘅。咁呢個就係資料一啦。然之後資料二咧，大家有練習一嗰個嘅經驗咧，你都知道資料二咧通常就係一啲同學啦，對於是次活動嗰個支持或者係反對嘅意見。咁上堂嘅時候咧，同大家整理過嘅就係話呢一度啦，反對意見一，售前啦，應該想講售價啦嚇，價錢或者售價啦，唔怪得有同學寫售前啦，我都想，我好奇怪改嘅時候，嗰售錢喺邊度嚟咧？咁樣原來就喺呢度嚟啦。咁啊，售價會唔會太貴？咁所以呢一度咧，嗰個反對嘅意見就係售價過高啦。呢個係第一個，呢個係反對意見嚟嘅。咁有同學咧係會直接成句，即係兩個分句咧就抄晒落去。咁當然喺中四嘅程度而言咧，你抄晒落去，我唔會有過多嘅點評啦。咁但係長遠而言，因為大家做得多咗，你會知道咧，實用文係一個對於字數、對於嗰個表達有比較高要求嘅一種嘅考核嚟嘅。咁所以如果你抄晒嗰個嘅反對意見咧，最明顯嘅缺陷就係你會少咗一啲嘅字數咧，去講一啲好處啦，或者好似呢一篇咁樣，你會少咗一啲字數咧去解釋嗰個嘅作用嚇，回應同學啊等等。咁呢個就係嗰個取捨嘅問題。咁但係呢個係比較長遠少少啦嚇。如果你係一開始你話我想穩陣嘅，我驚咧去到 UT 或者考試嘅時候，我對於嗰個反對意見嗰個嘅歸納咧，係唔準確，而導致我成個回應或者成個游説咧出事嘅時候咧，咁你成個反對意見抄晒，無可厚非啦。咁但係其實歸根究底，就算你成個反對意見抄晒咧，都牽涉到你理解嘅部分啦。咁所以即係呢個係你避唔開嘅問題啦。你都需要理解咗佢嘅意見嘅，只不過你係照抄定係歸納。咁然之後去到第二個啦，咁第二個同學咧，嘉豪同學咧就話啊，唔係等於冇選擇咩咁樣，咁所以呢一度咧係講緊上堂都講咗啦，選擇減少嘅一個嘅反對意見啦，咁都係反對意見嚟嘅。然之後第三個啦，一般所謂嘅健康食品嘅味道咧，必然係唔好食嘅。咁所以咧，呢一度係第三個意見啦，就係味道欠佳啦，都係反對意見啦。咁然之後去到下邊啦，終於喺小息嘅時候唔使食嗰啲三高嘅垃圾小食啦。咁阿媽就講過咧，有機農產品咧質素相對有保證啦，然之後營養價值又高，實在太好啦。咁啊，我會將佢分做兩個啦嚇。第一個咧就係質素有保證啦，咁呢個係自己標第四啦，跟住標翻個正啦，因為佢呢度咧嗰啲字已經喺度噶啦嚇，質素有保證，咁所以我就唔寫多次。然之後咧，第二個就係營養價值又高啦，咁所以呢個係第五個意見啦，營養價值高，咁呢個都係支持嘅意見嚟嘅。所以咧，我哋望一望整個嘅資料二咧，我哋會見到就係三反兩正嘅一個嘅結構，同埋咧穩陣起見咧，即係上堂嘅時候我都有提到呢個位啦，就係你會見到措施二咧係有機食物餐，咁而呢一個選擇減少咧，其實佢嗰個主語咧就話午餐只係得有機食物餐，等於冇選擇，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咧，你呢一個即係回應同學選擇減少呢一個位咧，我建議你擺喺第三段嘅，
即係你提到午餐改為有機食物餐，跟住加埋個細節，然之後你就話有同學咧明白到同學係擔憂呢個選擇會減少啦。咁然之後你見到呢一道健康食物必然係即係唔美味咧，反而你話味道欠佳呢個位咧，你可以擺喺第二段或者第三段去做回應，都係可以嘅。係啦，呢個就係提大家啦。咁然之後上堂都講過噶啦，有3個反對意見，咁有2個支持意見啦。咁所以支持意見咧，你可以擺喺第2段一個，第3段一個，去做一個游說嘅話語啦，或者係內容都係可以嘅。咁呢個位就唔再特別講啦吓。好，跟住我哋睇翻嗰個嘅題目啦。咁題目就最主要俾你見到嘅就係嗰個嘅寫作呢個演講詞，或者係講呢個演講詞嗰個人嘅身份啦，就係學生會宣傳幹事潘安儀啦。咁呢啲就千祈唔好寫錯啦，即係因為你喺第一段嘅時候，呢個係用喺你嘅自我介紹啦。跟住演講詞呢個係題材啦，因為隨住大家一路讀上去咧，你會接觸唔同嘅題材嘅。咁呢個題材啦，咁有相對嘅格式嘅考慮啦。咁題材就係即係應該話演講詞嘅格式咧，就係你一開始要好似我哋平時組會咁樣啦，即係呢度都俾埋嗰個嘅場合你噶啦，咁就係組會。咁所以你要考慮就係出席者啦嚇，即係嗰啲人有咩人啦。咁如果我哋學校嘅組會咧，一般冇外來嘉賓，同埋即係你都係學校推薦一啲嘅活動，即係等於一啲學會宣傳咁樣咧，基本上都係校長啦、副校長啦，跟住各位老師、各位同學。咁呢個就係你嗰個未寫你嘅正文，你一開始擺喺上邊嗰個向左頂格嗰個嘅打招呼嘅內容啦。咁然之後就係仲有嘅。針對同學意見游說，咁所以你呢一個語境意識，你嗰個嘅文字嗰啲嘅行文嘅風格咧，你係需要有游說嘅，即係簡單而言之就係你要講到，你要吸引到同學，你要話到俾佢哋聽咧，呢個活動有幾咁好，有幾咁有益，有幾咁咧係一舉多得嚇，有幾咁咧係即係令到你咧係獲益良多等等啦。咁我會睇你有冇呢一啲咁樣嘅意識嘅，咁就係出現喺你第2段啦、第3段啦，同埋最後一段咧，我都期望一個好嘅實用文，一個好嘅演講詞咧，你去到最後係有嗰個游說嘅意識喺後邊嘅。好，然之後我哋去翻嗰個嘅評分參考啦。咁前邊呢一度嘅文字咧，唔仔細讀一次啦，咁你自己望一望啦嚇，我相信大家應該有能力去做到嘅。咁我哋睇翻就係內容分嗰度，內容分30分啦。咁個評分模式，大家要注意就係我會以10分做個基礎嘅，咁然之後就再配大乘翻3咁樣啦。咁所以最後內容分係30分。咁內容分嗰度咧，有嗰個嘅行動背景啦、行動目的啦，仲有最後就係呼籲嗰個位啦，就佔2分嘅，即係佢10分入邊咧，一陣都會講嘅。10分入邊咧係一個2+8嘅一個結構啦。咁行動背景就大家應該都抄晒㗎啦，都冇乜同學咧係抄漏啦。健康情況轉差啦、超重啦、肥胖啦咁樣。咁然之後行動嘅目的啦，嗰3個目的基本上都抄晒㗎啦。咁當然喺呢度講埋啦，係啊，就係文末嗰個嘅文末啦嚇，你要嗰個嘅呼籲嗰一樣嘢。咁如果你有晒3個嘅話咧，咁你嗰2分咧就應該代代平安噶啦。咁但係有同學咧係會漏嘅，係啦。咁當然仲有嗰啲活動名啦，即係活動嘅名稱。咁呢啲嘢都要有嘅。咁一陣去到個評分會再睇翻啦。咁跟住呢一度，咁呢一度咧，你會見到嗰個贊成意見有2點嘅，即係我頭先冇特別圈出嚟啦，就係食生果咧對身體有益啦，唔使再食呢個即係三高嘅小食咁樣啦。咁另外呢2點就係頭先有間嘅。咁點解我唔覺得呢2個係支持意見咧？
首先就係唔使再食呢個三高嘅小食，咁呢啲係好資料性嘅嘢啦，因為你唔賣噶啦嘛，係咪？咁另外食生果對身體有益，咁呢啲係阿媽係女人嘅嘢啦，我覺得。咁佢喺邊度揾到咧？就喺呢度揾到嚇。淨係賣生果咧，就對我哋身體固然係好啦。咁因為我唔想大家亂啊，同埋你呢啲其實去到好處嘅時候嚇，食有機食品對身體有益呢啲，其實應該係常理，你應該可以講到嘅好處啦。只不過係身體好咗，對於一個學生嚟講，佢有乜嘢嘅，即係有冇乜嘢嘅好處啊嘛？係咪？又或者唔使再食呢啲三高垃圾小食，咁對於一個學生嚟講有咩好處？你係要圍繞到嗰個嘅受眾，或者你要圍繞翻咧，就係呢兩個嘅目的去做一個嘅拓展。咁所以我冇歸納咧佢做一個支持嘅意見啦嚇，因為我驚大家亂啦。咁所以我就係咁樣再加即係三反兩正嘅一個嘅分類啦。咁然之後，我哋去睇，因為咧，我哋指出咗嗰個嘅活動名、措施名啦，再之後活動即係措施細節啦，跟住第三個部分就指出同學嘅反對意見，然之後你去回應佢。咁咧建議大家咧就真係花少少時間咧去望一望嗰個回應嘅技巧。咁因為咧就係呢一個都係你。2+8啦，嗰80嘅分咧，究竟決定你攞邊一個分嘅其中一個重點啦。咁你見到回應嗰個嘅售價過高嘅問題啦，咁你見到就係呢個位會因應咧同學嘅購買能力制定合理嘅價格。咁呢個係嗰個嘅回應。當然啦，如果你係想比較高嘅分數嘅話，你都要講多少少啦，係咪？即係小賣部咧，可能係。除咗話因應同學購買力嚇，或者你會講到咧係能夠協商去制定個價格嘅等等。咁當然另一種回應嘅方法啦，我都上堂嘅時候略略講過，就係用一個雖然但是嘅性質啦，去做一個回應嘅。雖然佢售價高但係但是啦，乜乜乜乜乜嚇，可能佢有營養啊。佢對於大家身體好啊呢啲，咁我上堂嘅時候就有講過咧，喺呢一篇留意翻係呢一篇啊，我自己係比較唔中意咁樣用呢一種去回應嘅，因為你變相真係承認咗個價格真係高嘅，咁即係呢個係我個人嘅睇法啦。如果你去睇翻過往一啲DSE 嘅即係考評嘅報告，或者你去上網揾到一啲DSE 評分嘅一啲嘅簡報啦，即係 PowerPoint 嘅話咧，咁你都會見到其實無論你當人哋話售價貴，跟住你話售價唔貴嘅嚇，又有機會咧能夠調整個價格，或者有方法咧令到同學能夠負擔。你係 A 呢一種啊，定係好似 B 呢一種就係雖然價格貴，但係有好處你。呢兩種咧，其實都可以接受嘅。總之你言之成理啦。但係咧，係點解我話放喺呢一度我唔接受咧？就我上堂都舉過一個例子啦，就係例如你哋話咧，即係李 Sir 你出份卷好難啦。咁跟住我就話份卷係難，咁但係對你升學有幫助。咁其實解決唔到大家嗰個嘅意見噶嘛，即係應該話回應唔到大家嘅意見噶嘛。因為我就真係承認咗份卷好難。咁只不過對你升學有益咁樣，咁唔係一句話對你有益，咁份卷難道你做唔到都係叫你有益㗎嘛？咁所以呢一度就比較上我自己啦，唔係好贊成咁樣去做回應啦。雖然喺其他嘅實用文嗰度咧，考評局係講過佢都可以接受呢種雖然但是嘅回應嘅。咁所以大家聊備一説啦嚇，即係其實都係嗰個嘅宗旨，就係具體問題具體分析。咁例如份卷咁樣，你話份卷好難，咁我應該點樣去回應你意見？我就係攞翻份卷出嚟嚇，有啲位其實你係攞到分嘅嚇，有啲位係上堂你學過嘅嚇，筆記有嘅，咁所以去論證嗰個難度咧，未必係高到你唔能夠去應付。咁呢一個咧喺我嘅理解當中就係回應咗同學嘅意見啦。咁然之後去到下邊啦，咁回應嗰個嘅選擇變少嘅問題，咁同學咧就即係好直接嘅，好粗暴嘅嚇。有同學擔心咧選擇會變少，即係講緊我改咗你哋班嘅實用文啦。
有同學擔心嚇選擇會變少，咁但係咧其實唔係，選擇會多咗，跟住咧你就當回應咗㗎啦，即係你話少咩，我話多，咁呢個就唔係回應嘅，你要解釋嘅，即係你除咗喺個立場上，你話啊人哋覺得少咗，但係你表明你嘅立場啦嚇，選擇會多咗之後，你要解釋嘅。例如有啲咩嘢咧？例如就係話其實有機食品喺而家咧嗰個即係各種種類啦，都係越嚟越多嘅嚇，有好多嘅無論係蔬菜，無論係肉類嚇，喺佢哋嘅種植或者係養殖嘅期間咧，都係能夠即係實現到用有機嘅方式去種植或者養殖，即係唔係個原材料唔會少到嚇，你要解釋俾人聽。咁既然原材料唔會少到咧，其實你嘅選擇係會一樣咁多嘅，或者你起碼你唔會係真係減少，係啦，就唔係單純地嗌口號式地話啊人哋話少咗啦，咁啊我就話多咗嘅，咁就口同鼻拗啦，得唔得？咁所以你見到呢一度咧，其實佢誒未算好。未算好解到啦嚇，佢就話啊有機食品嘅市場發展咧相當成熟，咁其實就係講緊我頭先嗰啲啦，即係無論係植物，無論係嗰個嘅動物啦嚇，都係能夠做到用有機嘅方式去養殖或者係去種植嘅，咁所以咧原材料嘅選擇咧其實係冇減少到嘅，得唔得？你咁樣先係回應咗人哋嘅意見。係啦，就唔係話啊人哋話少咗，你又多咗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去到下邊啦，就係話嗰啲嘅即係味道欠佳啦。咁都係嘅，大家就會話啊，隨住科技發展咧，所以味道會好咗咁樣。咁你嗰個因果嘅關係咧，就經唔起推敲啦。咩叫科技發展咧？你嘅嗰個食物嘅味道就會好咗咧咁樣。咁其實咧反而我會喺你哋嗰個嘅細用文嗰度寫低，就係你要扣緊翻呢一度啦，有機食品或者有機產品嗰個特性係啦。有機產品嘅特性就係佢盡量啦係減少一啲化肥農藥啊，或者一啲人工合成嘅元素啦嚇加咗落去，或者嗰啲咩基因改造咧據我理解咧都係唔得嘅嚇，啲咩防腐劑啊嗰啲其實都唔應該加咗落去嘅，即係無論喺種植啦，或者如果你係動物嘅話就係飼養啦，跟住再去到即係後期可能食物加工啊呢啲，其實都唔應該有呢啲人工嘅添加嘅嘢擺咗落去嘅。咁呢啲就係有機食品。咁所以點解呢一種咁樣嘅情況係會令到嗰個味道更好咧？就係因為佢少咗呢啲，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你食個橙，同你飲一支橙汁嚇，嗰支橙汁可能即係我哋俗啲講啦，飲落去好膠嘅嚇，好似啲化學水咁樣啦。即係橙汁就冇橙啦，你打開嗰個配，即係你望一望個配料表咧，全部都係你睇唔明嘅人工添加劑啊、色素啊、各種嘅係啦化學物品咁樣啦，同埋你真係食一個橙。咁所以點解嗰個味道會更加好？就係原汁原味啦、天然啦，係咪？種植或者加工嘅過程當中係唔用呢啲咁樣嘅人工合成嘅一啲嘅產物啦，係啦。咁呢啲就係你應該需要去解釋嘅。咁當然你都可以參考呢一度啦嚇，唔用化學嘅肥料啦，跟住就成熟期間就拎出嚟食啦咁樣，咁所以佢哋就更加好食。咁呢個就係回應嗰個味道咧欠佳嗰一樣嘢啦。咁然之後去到呢一個回應佢嘅意見，咁咧有分兩種嘅，即係你去回應翻支持嘅意見可以。咁但係我上堂嘅時候都講過啦，我比較上建議大家咧睇翻呢度啊，係啦。比較上建議大家咧，就係將嗰個支持嘅意見咧，用咗喺呢一度嘅，就我寫低先啦嚇。游說就係除咗話去計劃嘅目的啦，又或者係你要思考到嗰個嘅受眾嘅問題之外咧，咁其實一啲同學佢去支持呢個活動，即係喺呢一度就係阿子慧嗰個嘅
意見啦嚇，質素有保證啊，營養價值又高，呢一啲支持意見咧，你係可以擺喺你每一段去到游説嘅部分嘅時候咧，你係去用嘅，係啦。假設就係假設咋，假設你去回應咗嚇，售價咧唔會過高嘅，因為咧會同小食部去協商啦嚇，根據同學消費習慣啊，或者係嗰個嘅購買嘅能力，我哋共同咧去制定一個咧係合宜嘅價錢，令到所有同學咧都能夠負擔得起。咁你回應咗同學嘅對於售價過高嘅一個意見啦，然之後你就進行你嘅游説啦。咁啊，何況咧呢啲產品咧係相對質素有保證嘅，咁就係回應咗嗰個或者係化用咗嗰個嘅支持嘅意見啦嚇，質素有保證，能夠幫助到同學咧建立一個健康或者有規律嘅飲食嘅習慣。咁呢就回應翻活動嘅目的啊，跟住就係你考慮翻個受眾嘅好處啊，對於同學咧有各種嘅好處。咁呢個咧就係喺我嘅理解當中就係一個完整嘅游説嘅部分。又或者你去到第三段啦，你先回應咗選擇點解冇減少到，味道點解會好咗，跟住你就話啦，何況咧呢一啲咁樣嘅有機嘅食品咧，營養價值又高嚇，可以幫助到我哋咧增強嗰個嘅體魄，然之後再結合受眾。對於同學嚟講咧，健康嘅體魄有咩嘅好處？可能喺佢嘅日常嘅學業啦嚇，即係可能冇咁容易感到疲累啦嚇，更佳嘅狀態去參與一啲無論係活動又好，無論係比賽又好，咁呢啲就係你去游說同學嘅好處咯，係咪？選擇又多咗，味道又唔會差咗，何況營養又高，幫到你咧，個人又健康咗嚇，讀書玩活動又精神咗嚇，表現好咗，咁呢啲就係游說啦。好。咁然之後，我哋翻嚟呢一度啦。咁所以呢度就即係你如果真係要回應嘅話，即係如果你真係捉出嚟回應啦嚇，指出有同學都表示咧呢啲咁樣嘅有機產品有好處咁都得。咁但係我就比較建議大家唔需要咁複雜噶啦嚇，你將個支持意見咧，好似頭先講咁樣放喺游説嗰度就可以啦。咁呢一度都講咗啦，頭先主題背景、活動名，跟住最後有呼籲。如果你呢幾項齊晒嘅話，咁就會有2分啦。咁但係咧一般好似頭先所講啦，係要加埋活動個名嘅名稱嘅，係啦。咁呢度就有嘅嚇主題。咁然之後就下邊啦嗰8分，嗰8分咧，今次好多同學咧只係2+3。當然好似有一個係去到2+5、2+6嘅，咁其實個重點喺邊一度咧？呢啲活動細節啊，同學意見其實大家都即係大同小異啦嚇，個數量咧都係即係相差無幾咁樣，都係即係4同3或者係即係個同學意見嗰度咧都係4同3或者係即係2同3嘅分別。但係其實咧最影響我嘅判斷嗰個位咧就係呢一度啦，即係你係咪一個針對性嘅回應？即係包括你嗰個嘅游説嗰個嘅內容嗰個質量啦，因為好多同學咧，你2+3或者係2+2咧，其實你只係做到一啲可能係部分嘅回應，又或者咧你係甚少回應或者係未能回應，所以我會俾到2+2。例如就係頭先講個例子，有同學擔心選擇會變少，但係不是嚇。選擇會變多，其實我會歸類做你未能夠回應緊同學嘅意見嘅。咁即係包括你嗰個味道啦嚇，味道就係話隨住科技嘅進步咁樣，人哋即係我衰啲講句，有機嘅食品其實就係盡量咧減少呢啲科技嘅嘢啦嚇，回歸到嗰個原始嘅食物嘅原味嘅狀態。你仲話咩？隨住科技嘅進步咁樣。咁你就話味道咧會更好，咁其實呢個其實唔係好回應到啦嚇，或者真係唔針對嘅嗰個嘅內容，咁所以我就會2+2或者2+1啦。咁如果你係好似頭先你能夠解釋到有機食品佢嗰個種植啊或者係加工嘅過程當中佢嗰個步驟點解令到味道好咗啦，又或者係嗰個食材嘅選擇上點解會一樣咁多，導致個選擇唔會變少。如果你解釋到嘅話，咁有機會就係2+4、2+5。當然要睇埋你嗰個游説，你係咪能夠用到同學支持意見啦，同埋個好處。其實今次好多同學咧
回應已經係一大難關啦。跟住咧去到後邊咧就係你嗰個嘅對於同學有咩好處，你能唔能夠一方面回應到個活動目的，另一方面提及到一啲同學支持嘅意見，最後你針對住個受眾去指出個好處。如果你係做到呢三點嘅話咧，其實你有機會真係2+5、2+6，甚至乎2+7嘅，得唔得？咁呢個位就自己睇翻自己個分啊。咁但係好多即係同學都係2+2、2+3啦。咁希望你即係睇完條片之後，你 UT 就做翻好啲啦。跟住行文組織啦，咁行文組織咧，我自己睇嘅就係幾樣嘢啦。第一就係第一個10分啦嚇，行文語氣。咁其實大家啲語氣都差唔多嘅嚇，都唔係話有啲令到我即係眼前一亮咁樣啦。咁所以一般嚟講咧，我都係會俾到5至6啦，即係中品咁樣。咁除非你真係有一啲好奇怪嘅語言啦，即係一啲可能係命令式嘅一啲唔禮貌嘅語句，咁我真係冇辦法，我會俾到4啊，甚至乎3啦。有啲同學啲演講詞係真係好似即係你係游説啦嚇，你係要呼籲同學支持嘅。咁但係如果你嗰啲文句真係好命令式，咁我因為我嗰個上文派俾你哋啦，咁我就亦都唔方便咁樣去舉出嚟去指出同學嘅錯處啦嚇。咁所以一般如果你啲行文唔係好得嘅話，我都會間低咗，跟住即係順手幫你改啦。即係如果我真係睇唔過眼嘅話，咁所以大家就要注意就係要有禮貌嘅，因為你面對嘅係你嘅平輩嚇，你都係同學，佢哋都係同學啦，同埋你嗰個措辭咧應該係積極嘅，係有游說嘅，係啦。咁如果你做到嘅話，就有機會6以上啦。跟住去到組織，咁組織咧，我會睇嘅幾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你各段嗰個嘅長略嘅問題啦，即係你嗰個要點係咪會有晒啦？跟住你嗰個篇幅上，你會唔會第二段好具體，去到第三段咧趕住埋尾得嗰4行咁樣啦，即係個長略係即係好失衡啦。第二就係嗰啲要點係咪齊啦？因為有同學咧係真係回應漏咗一個反對意見。咁你嗰個組織咧，我都會相應地扣少少分嘅。跟住第三咧，就係去睇嗰個嘅都係啦，成個嗰個嘅內在嘅結構啦。即係例如你內在結構好混亂嘅，係啦。第二段都似翻嘅嚇，有晒嗰幾個要點。跟住去到第三段咧，成件事係好似撈埋咗咁樣啦嚇。咁呢啲位咧，我都會喺個組織嗰度會扣少少嘅。咁一般嚟講都係啦，5至6啦，呢個係最中庭嘅一個評分。跟住去到下邊啦，今次最多人扣嘅格式分咧，就係你冇將嗰個校長、副校長，其實副校長可以即係你可以寫，可以唔寫啦嚇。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學，冒號係啦，你冇將呢一樣嘢咧擺喺第一行最左嘅最靠左嗰一行啦，你好似咧就真係用咗喺你個稿嗰度。咁呢個位咧就會扣咗1分嘅。咁同埋就雖然呢個位啦，即係謝大家呢個位，我今次冇扣到啦嚇。但係咧，的確有一部分嘅同學咧，去到最後係唔記得多謝人嘅，即係你掛住呼籲啦嚇，希望大家踴躍參與啦，積極參與啦。跟住你冇謝大家，你就咁就完咗咁樣啦。咁我都會幫你補翻嘅。咁但係提大家啦，因為你 UT 都係考呢個演講詞嘅，咁所以記得去到最後要謝大家，係啦。咁如果你有時間嘅，或者你字數有餘裕嘅，你就謝大家耐心聆聽啦，同埋唔好寫錯字啦，聆聽2個字。好，去到最後咧，就同大家望一望呢一個舉例。咁但係當然我事先強調話呢個例子係有啲唔完備嘅地方嘅，一陣我都會指出啦。咁首先就係頭先講到嘅，大家會扣分嘅嘢啦。校長嗰位老師嗰位同學，同埋係冒號啊嚇。咁跟住自我介紹嚇，大家好。咁有同學冇咗呢個大家好嘅，一嚟就我是學生會宣傳幹事潘安儀，咁就自己留意翻啦。背景跟住活動名，然之後就係嗰個嘅活動目的。咁呢啲就唔特別講啦，因為大家應該知嘅。跟住
去到呢個第二段啦，咁啊今次行動分兩個部分，其實我覺得都唔使嘅啦。你問我嘅話，我覺得唔使啦，即係慳翻呢幾個字去講下啲好處好過啦嚇。總之你首先咁樣啦，跟住就係措施名同埋咧就係措施嘅細節啦。咁所以嚟到呢度都應該明嘅。然之後咧，你見到呢一度有機食物選擇減少，跟住價格昂貴難以負擔。呢個咧係佢將反對意見一同埋二都擺埋落去。咁我嘅理解就係，正如頭先所講啦，有機食品選擇減少咧。如果你睇翻呢一度咧，佢應該係講緊嗰個午餐嘅。咁所以我未必同意啦嚇。大家可以即係有啲嘢係見仁見智，我未必同意咧，將嗰個選擇減少呢個位擺喺呢度做回應嘅。咁跟住就你留意翻嗰個嘅回應啦。當同學話個價錢好昂貴嘅時候，咁你就去回應啦。嗱，呢個只係立場啫嚇，呢個只係立場就話唔係咁貴嘅咁樣啦，即係都負擔到咁樣。咁點樣去回應咧？點樣解釋咧？就係小賣部啦、小食部咧會以學生負擔嘅能力作為前提嚇，參考以往賣嗰啲零食嘅價格咧去調整、去制定嗰個售價，咁你咪回應到咯。然之後人哋就話啦，選擇少咗，咁正如頭先都所講啦，呢一度其實你可以講多幾句嘅。咩叫食品市場非常成熟？就係好多食材、好多原材料都能夠採用呢個有機種植、有機養殖嘅方式去生產，係啦。又或者呢個市場咧已經好普及㗎啦嚇，都好多食材咧你可以購買到嘅，即係有機嘅食材啦。咁你解釋多幾句係會好啲嘅，咁所以就個選擇咧唔會減少。然之後你見到佢咧，喺去到最後咧，呢個游說我覺得係即係好唔得嘅。希望此舉能夠減少同學對於三高食物嘅依賴。咁其實就我覺得冇乜游說啦。咁所以如果你係需要游說嘅話咧，就係好似頭先所講啦，你要用翻同學嗰個嘅支持意見，就係個質素會較高啦。第二就係回應翻活動嘅目的，一啲質素較高嘅食物嚇，幫助同學咧建立一個即係飲食嘅良好嘅飲食習慣，即係呢一度啦。跟住你要針對住同學生呢個身份，有咗良好嘅飲食習慣會有啲咩好處啊？例如你食少咗化學嘢，呢個係你思考嘅嚇，因為拓展係拓展個好處。但係呢一個咧，即係而家我口頭補充嘅以下嘅內容咧，係成個嘅過程嚟嘅，即係你思考嘅過程啦。即係假設你喺度寫緊嗰個實用文啦，咁食一啲有機、天然、健康嘅食品即係你嘅食譜啦，或者你日常攝取嘅各種嘅食物當中，你多翻呢啲嘢咧，其實係真係幫到你減少一啲疾病啦。因為你食太多人工嘢，其實係營養係唔均衡啦嚇。一啲必須要嘅營養咧，你冇吸收到，咁好容易產生一啲疾病啊，或者咧嗰個抵抗力嗰個嘅問題啦，抵抗力會差咗啦。咁同埋就係回應翻同學呢個嘅受眾，咁同學咧係發育期嚟噶嘛嚇，青少年咁樣，咁所以咧你失去咗一啲即係發育期必須嘅營養嘅話，其實對你嗰個嘅健康或者你嗰個發育都係有唔好嘅影響嘅。咁所以你要去補充嘅落去，建立一個良好飲食習慣啦，從而咧能夠營養更加均衡嚇，或者咧你話個發育啊嗰個健康免疫力更加提升。咁你如果行有餘裕嘅，咁你就再加多兩句咯嚇，令到你嗰個即係幫助到你嗰個個人成長，或者係嗰個即係讀書啊各種嘅表現啊等等啦。即係例如，你會見到你身邊好多同學都係即係 UT 期間咧，咁壓力一大啦嚇，休息一唔夠咧就好容易病啦。咁呢啲都係你可以思考到嘅嘢。咁就係食咗呢啲天然有機嘅食品嘅時候咧，就能夠改善到你嗰個免疫力啦，冇咁容易病啦，係啦，或者你個狀態會更好啦。跟住去到第三段啦，咁都係做翻同樣嘅嘢。其實咧最唔能夠理解嘅就係你第二段同第三段個結構咧，真係完全唔一樣啊！好似換咗個人去寫咁樣。但係呢啲係最唔應該，因為你第二段已經做過一次嘅啦嘛。咁所以第三段你只係將同樣嘅嘢咧做多一次，就係
措施名、措施細節係啦，跟住然之後同學嗰個嘅擔憂我哋明白啦，呢啲就係行文咯，行文嗰個你要親切啦，即係你有疑慮，我明白嘅跟住我就解釋俾你聽，你唔需要擔心，係啦，咁啊味道欠佳啦，佢回應嗰個反對意見係。咁對有機食物嘅誤解呢個斟酌用啦，因為即係你直接回應就得㗎啦，我覺得。咁有機食物點解味道係唔會欠佳，反而更好，或者味道都好咧？咁就係佢減少咗人工合成嘅一啲可能調味劑啦，或者係佢唔需要用到農藥啦，冇一啲我哋話嗰啲嘅基因改造嘅技術啦，咁你食到原汁原味嘅食品，咁所以咧個味道其實係好食嘅，咁你就係回應咗佢啦。跟住去到游說啦，咁游說就係你見到佢都係用翻嗰個嘅我用另一隻食咁就係用翻咧嗰個營養價值高呢一個就係同學支持嘅意見，咁你可以用喺游說嗰個位啦。咁何況咧呢啲咁樣嘅有機食物咧嗰個營養價值咧係更加高嘅，可以幫助大家咧增強嗰個嘅體魄。咁呢啲咩維生素、酵素嗰啲你斟酌咯，我嘅角度都係斟酌用，我就比較建議大家咧講個好處係啦，營養價值更高，幫助同學咧增強體魄，亦都係啦。對於可能係功課或者係課外活動繁重嘅學生嚟講咧，係能夠及時幫佢哋咧係調整翻個狀態啦有益佢哋嘅成長或者發育等等。咁呢個係即係或者以一個更加良好嘅狀態、良好嘅體魄咧，去應付日常嘅學習、比賽和活動，絕對咧係一舉多得咁樣。呢啲就係我期望你可以寫到嘅游說。好，跟住去到最後一段啦。咁佢呢度就用咗一個咩人如其食嘅，當然呢個係個人積累啦，亦都如果你唔識嘅話，都唔強求得嘅呢啲。咁但係最基本你要回應緊嘅位咧，就係今次活動咧，其實係幫助到大家去實現健康人生嘅。即係如果你應該係有呢個意識去講其實呢個活動咧係幫緊大家嘅喺健康方面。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就即係積極去參與啦。即係如果踴躍兩個字你真係好難寫嘅，咁又唔想俾人圈錯字嘅，咁積極應該識寫啦。咁希望同學咧積極參與校園嘅活動啦，跟住就謝謝各位。咁其實完咗就冇乜即係特別嘢你要補充翻去噶啦。咁呢個就係你嘅最後一段。咁同埋咧留意翻個字數啦。咁字數咧，最多你唔好過600字啦。咁去到UT 或者考試嘅時候咧，大家留意翻嗰個嘅作文紙。咁第一版咧應該係360字嘅，即係呢個係跟DSE 嗰個嘅規格啦。咁然之後去到後邊嗰一版咧，你就真係自己就翻啲行數，一行20個字。咁所以你計一計去到邊個位係夠600字，咁呢啲應該係一開始做㗎一開始做嘅，你唔係寫到一半咧望一望，咦唔對路喎咁樣，我建議你一開始做咗先啦，係啦，你用你自己嘅方式去標一標示嗰個係600字嘅位啦，咁然之後可能前邊你隔咗一行嘅，咁咪後邊加翻一行咯，即係呢啲咁簡單嘅嘢，我即係大家應該知啦，咁唔好過600字啦，係啦，自己標翻自己留意翻嗰個行數，去到邊個位係600字，一開始嘅時候，跟住你去規劃翻每一段，唔好第二段咧寫到好投入，跟住寫好長啦，跟住冇位去俾你寫第三段，或者冇時間俾你寫第三段，咁呢啲都係除咗我哋話資料以外你去書寫以外一啲考試你應試嘅技巧，咁如果有唔明嘅話咧，即係你睇完呢條片都有唔明嘅，咁你可以用任何嘅方式去問我啦，係啦，咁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去理解你嘅實用文練習2